一個滿頭白髮喺銅鑼灣賣炭燒雞蛋仔嘅70幾歲老伯，竟然要成9個食環職員加10幾個警察喺度對付，側邊仲有咁多人圍住。阿伯到底做咗啲咩咁把炮先？初初就係佢哋幾個人咧圍住阿伯咁樣就話拉阿伯，點知阿伯咧就梗係唔得㗎啦。咁我有啲街坊出嚟即係唔滿意，就有啲唔公平對待，話點解前面大家門口天后陣店門口咧都有人唔捉，咁佢哋幾個咧就冇反應，就唔出聲，跟住6位食環署同事咧就企咗喺度就乜都唔做咁樣。原來捉阿伯開檔，但係過2條街有後生仔開檔又唔捉。咁樣針對阿伯，街坊就梗係唔滿意啦。喂，但係因為問佢唔公平啊嘛，點解你唔係拉阿伯咧？點解嗰邊為後生仔嗰啲人唔咁拉咧？9個人處理呢度，你哋幾個人企咗喺度，6個人企喺後面撩鼻屎、拗痕、捽眼、瞌眼瞓。阿伯話：食環嚟到嘅時候，佢根本未開檔，只係放咗架車喺度。又話呢2個月唔知做乜嘢，係咁俾食環捉。對3月份檔而家仲拉到七八次啦，7、8次，每次咪幾錢啊？每次800蚊，800蚊。唉，阿伯就真係可憐啦，自力更生都要俾人針對，難怪當阿伯俾人捉嘅時候，街坊都忍唔住問咗一句：邊度啊？請問你哋係咪選擇性執法啊？請問你哋係咪選擇性執法啊？阿伯一句放手，幾有霸氣啊！雖然阿伯已經俾人捉咗，但係在場嘅市民仍然都係唔肯走。你哋係有權可以同阿伯伯做一個證人，去幫個阿伯伯喺法庭上邊係作出一個解辯嘅解釋嘅。咁大家記得幫阿伯做證啦，唔好令到阿伯含冤受屈啊嘛。ONTV 東方電視記者劉嘉欣報道。